姊妹們平安，祝福你有一個靈性充滿亮光嘅一日。已經到咗週末啦，所以今日我哋嚟輕鬆啲讀聖經。加拉太書1章8到9節經文係咁樣講嘅：但無論是我們是天上來的使者，若傳福音給你們，與我們所傳給你們的不同，他就應當被咒詛。我們已經說了，現在又說，若有人傳福音給你們，與你們所領受的不同，他就應當被咒詛。願神祝福聽佢話語嘅人。呢段經文聽落一點都唔輕鬆，係咪呢？因為喺聖經入面，我哋期待聽到嘅都係神嘅祝福、應許好嘅嘢，我哋唔想聽到。神係會咒詛人嘅，但神會呢個咒詛，我哋點樣去理解佢？其實佢就係一個同神分開嘅狀態。當我哋靠近神嘅時候，我哋所講嘅係佢所喜悅嘅話語。神教導我哋話語嘅時候，我哋親近佢，我哋就係被祝福嘅。但一旦我哋離開咗佢嘅話語，離開咗佢嘅教導，佢嘅應許，我哋就被咒詛啦。因為咁樣離開神嘅生命，就好似活喺被咒詛嘅生命當中一樣。所以神都唔係有壞心腸要去咒詛人，但係神就係一個賞罰分明、有公義嘅神。今日信靠神嘅就係與神同在，唔願意相信佢嘅就係與神永遠分開。所以福音係咁樣，傳福音嘅人亦都係咁樣。福音嘅本身其實已經好清楚，係黑白分明嘅，所以傳福音嘅人亦都應該要係黑白分明嘅。好，我哋唔傳有附加條件嘅福音，我哋亦都唔傳冇主耶穌基督嘅福音，因為呢啲都會被咒詛嘅。咁保羅喺呢度仲特別提醒咗2次，就係我哋要留意嘅嘢。我哋可以諗下，喺我哋活出使命嘅過程入面，我哋有冇將自己個人嘅心意加埋入去神嘅福音入面呢？喺我哋傳福音嘅時候，我哋係咪有一點私心，希望我哋身邊嘅人可以信主，但係信咗主之後呢，再做多啲嘢可能會更好。我想我哋係人都會有私心，我哋向身邊嘅人傳福音嘅時候，多多少少都會有啲期待。我自己傳福音嘅經驗亦都會有非常之多嘅期待。我期待緊信咗主嘅基督徒，佢哋會好認真咁追求，佢哋亦會固定聚會，佢哋好熱心咁幫手。但係我傳咗咁多福音，我越來越明白呢啲唔係我所能期待嘅，亦唔係我應該要期待嘅。我身為一個牧者，我嘅責任就係好好咁去教導，為我嘅弟兄姊妹禱告。佢哋喺自己嘅時間入面，喺神嘅心意入面，佢哋會慢慢變得越來越成熟，越來越聖潔。所以有時人走在神的前面就係咁啦，去擔心一啲唔應該擔心嘅嘢，將嗰啲神已經動緊工嘅事攬晒上身，變成自己嘅負擔。我希望透過呢個我個人嘅錯誤經驗，可以俾弟兄姊妹一個提醒，等我哋喺呢個週末入面，我哋都輕鬆啲，我哋放低嗰啲唔正確嘅期待，我哋放低嗰啲附加條件，我哋放低我哋對人嘅一啲批評，等我哋好好咁嚟愛我哋嘅福音。喺神俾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就係好好咁去傳福音。好簡單，只要跟住神嘅話語就得，唔好加鹽加醋。傳福音好簡單，你只要有耶穌嘅愛，然後靠近佢，聖靈會話俾你聽，係時候啦，你係時候傳福音啦。咁你就可以行前去。好，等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獻上我哋嘅感謝、讚美你，俾我哋喺呢一個星期有非常豐盛嘅領受。知道你嘅話語陪伴住我哋每一日嘅時候，我哋就係蒙祝福㗎。願你嘅祝福喺我哋弟兄姊妹當中，等我哋帶住福音嘅力量同埋溫暖，亦都明白神你俾我哋嘅愛係無法衡量。等我哋有平安，
等我哋有恩典，俾我哋咁樣同心合一嘅禱告。奉耶穌名求，Amen。